相處有5年幾個時間，本身咧就即係舊年年底啊嚇，舊年年底嗰時候咧，我就已經開始話商量點樣即係將啲婚事搞掂佢啊嘛，但係就一直都拖到而家，佢啲態度咧就比之前都冇之前咁明朗啊，好曖昧啊，所以我而家我覺得好咯，我覺得心攰啊。我真係唔知佢係點諗嘅，所以我今日我嚟揾你咧，我就係想你即係幫下手，即係睇下佢嘅係即係唔想同我繼續走落去啊，定係話想你點樣？佢冇含糊不清咁樣啊？哦，即係你點樣啊？你男朋友你同你嘅男朋友相處咗即係識咗5年，定係拍咗5年拖咧？即係識咗5年幾？識咗5年。咁真正喺埋一齊嘅話，先年幾咯？真正喺埋一齊年幾，即係同居咗1年幾。係。即係佢都有話同你結婚嘅。即係之前係講過嘅。但係而家好似啲態度唔明朗。個男人係咪單身㗎？真㗎。個男人係單身。係啊，我都即係有同你點樣啊？有同你講過，有同你講過結婚，但係依家咧就即係講嘢唔算數咁個意思係咪？依家講嘢唔算數啦。點解唔算數嘅？多謝金吉啊，多謝阿索 V， 多謝。點講咧？我又唔知佢係點嚟，即係我本身同佢就喺我哋即係話喺公司裏面識噶嘛。咁然之後咧，其實講真嘅。前面係識咗差唔多4年噶啦，咁就係最近呢1年幾先係埋一齊噶嘛。咁本身咧我都已經阿嫂好啊，金吉都識又識多謝阿月喺埋一齊又喺埋一齊啦。咁女人啊，多少都係想穩定落嚟噶啦。咁我就同佢話提出咩，係佢自己主動同我提嘅喎，唔係我想提嘅喎。當其時佢自己主動咁同我提，就希望可以我哋一齊入圍城咁樣。不過講真嘅，佢當時佢主動提嗰時候咧，我都係覺得有即係措手不及咁個樣，因為即係忽然之間佢就咁提出嚟啊嘛。但係咧，突然之間佢提出嚟話嫁俾我啦，好唔好啊 BB？ 咁你嗰時就話即係覺得哎呀，真係太突然啦，然後好幸福咁樣。畢竟咧佢呢個人都算係比較老實啊嘛，因為即係相處個時間長又識得，又比較覺得佢份人可以值得託付咯，咁咪應承佢咯。但係過開年之後就返嚟上班咗一段時間，即係大概有1個月咁樣咯。然之後佢就話唔嚟啦，話屋企嗰邊有事情，咁佢又話返老家。我諗住有咩事嘅話，佢處理完就應該會返嚟噶啦。咁我咪諗住等多佢一段時間咯。但係咧，意思你即係話年前嘅時候佢有向你求婚，但係過咗年之後，即係你應承咗佢之後，過咗年之後佢就唔再返啦。都有返嚟上咗1個月嘅。佢有返過完年，佢有返嚟一段時間。咁後尾又返咗去。係。咁又返咗去幾耐啊？到而家咯。即係有兩三個月啦，係咪？咁佢返過嚟啦。咁然後佢點講啊？佢就話佢屋企有事唔返嚟。直到上個禮拜咁前幾日，我就同佢聯繫啊嘛，佢又係唔想咯，反正各種理由、各種推託，然之後俾我感覺就好冷淡咁。後尾我仲問佢，我話咁我哋2個人個事應該點處理？咁然之後佢就話一唔係就再等下。我真係唔知道點，因為當初咧係自己主動同我表白嘅，係可以講係佢想求婚嘅。當時我見佢又好急咁嘅樣，但係而家佢又即係我想嫁啦，佢而家好似感覺用手推開我咁樣。咁你想嫁俾佢啦，佢又唔嗲唔吊啦，係咪佢真係好似我哋山楂餅講，花咗鄉下有新女朋友啊？我唔知咧，所以我就話我唔知係咪佢有咗其他嘅諗法，或者係話有咩顧慮咯，係嘛？咁我又同佢溝通咗好多次，咁佢硬係咁推開我，即係唔肯正面咁回答問題，一路叫我拖就拖到而家咁，拖咗幾個月啦。咁然之後我就唔知點算啦，所以我今日就過嚟問下你可唔可以幫我哋做個中間人，或者你幫我試探下又好，係嘛？我真係想知道佢點解忽然之間好似變化咁大咯。即係你好想問下，即係你有冇問過佢？你問過佢，佢點答你先？佢就話時機未成熟咯，要等下咯。即係等等，而且對你好冷淡。咁佢就一直等，咁啊，然後咧你就想叫我幫你問一問佢到底發生嘅事。係。咁我點幫你問啊？即係我會
即係如果你應承嘅話，咁我就約佢過嚟咯。哦，因為咁講咧，佢嗰份人嗰啲脾氣又好鬼死怪嘅，我叫你去聯繫佢又未必肯嚟，但係如果係我叫佢話睇我幾咯。哦，咁你叫佢過嚟睇下啦，我哋幫你問下到底想唔想娶你咯。係啦，你嗌佢聯上嚟，我問佢究竟咩原因。好，咁我而家俾個信息佢叫佢咩咯。得，冇問題，等你。等我。阿豆，早兩日啊啲直播間啲人問點解唔見阿豆上嚟嘅？阿豆嬲，阿豆你係咪嬲鳩咗我啊？我嬲你做乜柒啊？我點柒知你啊？直播間個個都問。我嬲你嘅話，我就唔會出現啦。人哋唔使做嘢，係你要做嘢嘅。人哋唔使搵錢嘅，係你要搵錢嘅。人哋你做乜閪啊你啊？啊，個個都掛住你啲人啊！佢問阿豆去咗邊閪度啊？我點閪知佢邊度啫？我跟住。人哋唔使搵食嘅，係你一個人搵。你搵咩食啊你啊？啊！你咪企榕樹頭咩？我幾時企榕樹頭？係嗰啲巷仔。你幾時巷仔？幾日啦？日都冇客嘅，煩到死。咁梗係啦，你長過頭人啊，閪人中意你啊！唔係啊，又落雨咯，又要擔住把遮。咁算啦，係冇生意，我費事踩你啊！